而家又係我微微煮食時間。今日我煮嘅係冬瓜薏米煲水鴨，材料有冬瓜1斤大半，水鴨1隻，乾瑤柱2粒，薏米生薏米3蚊，薑4片，蜜棗1個，果皮1片，紹酒我哋出水用嘅。我哋首先將隻水鴨清洗乾淨，清洗乾淨嘅水鴨之後，我哋將佢開半，開半之後放喺隻鑊度，加4片薑，加入清水，蓋上煲蓋，煲滾佢之後讚酒，讚完酒之後我哋滾佢一陣，潑去啲泡沫，嗰啲泡沫之後我哋將佢再滾一陣，再反轉滾佢呢個過程，整個過程係需要5分鐘。5分鐘之後，我哋清洗乾淨嗰隻水鴨。清洗乾淨隻水鴨之後，我哋將佢剪大件。剪完大件之後，我哋將啲水鴨放喺一個高身煲度，加入冬瓜、薏米、水鴨、乾瑤柱、蜜棗、果皮一齊煲，加入適量嘅清水，水不要太過多，因為冬瓜會出水。我哋同時將佢蓋上煲蓋，煲咗之後我哋大火煲佢5分鐘，然後蓋上煲蓋滾佢，即係閂細火滾佢1小時45分鐘。滾完1小時45分鐘之後，我哋開煲蓋，再煲佢5分鐘，加鹽，再煲佢5分鐘。煲完5分鐘之後就成為呢個冬瓜薏米煲水鴨啦。這個冬瓜煲薏米煲水鴨好好噶，天時好好飲噶，滋陰補噶，薏米又清熱，而且薏米係可以漂白嘅。大家有興趣不妨試下啦。